啲齋湯啊，點樣好飲得嚟又有肉鮮味呢？煲南瓜究竟使唔使批皮呢？呢個有巧妙㗎喎，一個視頻話你知。嗱，煲齋湯嘅關鍵呢，一定要放啲生腰果喎，佢入邊含有豐富嘅堅果油同埋不飽和脂肪酸，唔單止煲出嚟嘅湯有肉味之餘啊，仲針對啲紅色管管，特別係食得垃圾嘢多啊，谷住啊，唔定期排下啲垃圾出去啊，點得嚟滑水啊？嗱，而且啲人呢，而家都注重飲食噶，生腰果呢，可以代替肉類嚟煲湯，幾鍋味噶。但係生腰果呢，好似鮑魚咁樣噶，有分幾頭噶，有180、240同埋320噶喎。180呢，佢係貴州啦吓，我哋煲湯呢，揀240咁就 OK 噶啦。嗱，靚嘅生腰果呢，佢係飽滿完整吓，而且冇蟲窿嘅，攞嚟生食都係 OK 噶。如果有刀批過嘅痕跡呢，即係有蟲眼啊，佢係批咗嘅，咁你要擦亮眼睛啊。廣東人呢，佢係不時不食㗎噃，喺秋冬天煲湯呢，少不了南瓜㗎。但係用南瓜嚟煲湯呢，一定要去咗出邊浸皮喎，如果唔係煲出嚟會結㗎。今日煲返個南瓜腰果齋湯，唔放肉都有肉味㗎。我哋將啲南瓜呢分成2份下，留一半備用。將粟米、馬蹄、蜂栗、紅蘿蔔、南瓜，仲有腰果、淮山、果皮，煲佢半個鐘先。將剩下嗰半份南瓜擺埋落去，咁樣煲出嚟嘅湯呢，既有湯飲又有南瓜食。再煲20分鐘咁就 OK 噶啦。嗱，因為呢個湯呢冇放肉吓，怕啲乜飄乜靈嘅人士都冇有使驚啊。煲出嚟呢係金黃色嘅，幾靚仔。飲落去呢，好濃郁嘅南瓜味，清清甜甜，一啲都唔油膩噶。啲蜂栗、淮山、腰果粉粉糯糯。初一15要食齋嘅師兄呢個湯就搞掂啦。關注白姑，日日有靚湯。